3萬蚊首期，贈送全個家私家電，贈送翻個車位俾到大家。咁另外嘅話咧，好似上城銀行呢邊咧，我會贈送大家一架電單車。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哲啦。咁啊，今一集視頻咧，我哋繼續翻咧去同大家去介紹翻上城銀行呢邊嘅其他會員啦。咁啊，未有了解過上城銀行嘅朋友仔咧，亦都可以去睇翻我哋上一集視頻啊。咁啊，同樣都係介紹咗上城銀行嘅。咁啊，上一集視頻咧有詳細同大家講到咧佢呢邊附近嘅一個配套資源係點樣用㗎啦。咁啊，同埋咧有介紹咗兩個會員啦，88平方同埋110平方，都係4房2廳2衛嘅戶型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大家咧可以去參考翻。咁啊，今一集視頻咧會繼續同大家咧去介紹翻上城銀行嘅其他會員。咁啊，上一集咧係有預留咗一個歷史遺留問題嚇，咁啊就係79平方咧冇同大家去詳細去介紹翻嘅。咁啊，今一集咧我終於去同呢邊嘅銷售部嘅小姐姐同佢攞咗一套咧實體樓嘅單位，帶大家上去上邊咧詳細咁樣去同大家去介紹翻79平方佢嘅優勢喺邊度嘅。79平方咧，佢係有一啲低樓層嘅單位咧，佢總價咧就只需要69萬咧就可以成交，亦都係成個屋苑目前嚟講最平嘅價錢，69萬都得成交嘅。咁啊，同大家去講一講，呢邊咧係有張特價表啦。咁啊，特價表上邊呢啲單位咧有一部分咧已經係賣咗啦。咁啊，同埋咧。上邊特價表嘅話咧，佢係冇辦法贈送全屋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咁啊，其他單位即係其他樓層嘅話咧係可以嘅。咁啊，另外嘅話咧，佢呢個單位咧已經係打到底價啦，所以咧係冇辦法做到底首期嘅。其他單位咧就福利非常之多啊，3萬蚊首期，贈送全屋家私家電，贈送翻個車位俾到大家啊。咁啊，而且而家係現樓，同埋咧已經開通咗直通巴士可以翻到香港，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啊，上邊呢啲特價單位嘅話咧，佢係可以贈送翻個車位俾到大家嘅。呢啲咧係完全冇問題。可以同開發商呢邊去商量，去傾下嘅。咁啊，有啲朋友仔咧就話事實上咧呢個地方咧係會稍微偏僻少少啦。咁啊，出行嘅話係咪十分之唔方便咧？唔會嘅。你門口打部滴滴啦，或者咧可以買分架電雞仔，10分鐘時間你周圍兜好多地方可以去到嘅。你想去睇戲，想去唱 K， 想去食飯，想去撐下餐廳，或者係想去飲早茶。呢邊咧配套全部都有齊晒，可能有啲中介同你講咧，呢個地方好偏啊，定係點樣嘅？咁啊，只能話咧嗰個中介對呢個地方一啲都唔了解，因為我喺呢個地方咧要生活過一段時間，所以咧呢周圍嘅配套係十分之了解嘅。所以大家如果你住喺上城銀行，有啲咩唔方便嘅，或者係想要知道邊啲地方有得食嘅，同我講，我會同大家去分享翻嘅。OK 嗱。咁啊，今集咧就會帶大家咧去解説一個歷史遺留問題啦。咁啊，就係79平方，同大家去詳細介紹翻。同埋咧，有另外一個單位咧係可以做到2梯2伙嘅，非常之少見嘅，係豪宅配套嚟嘅嚇。OK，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時去片。OK 啦，咁啊，我哋就繼續睇翻佢呢邊嘅其他會員啦。咁啊，上一集嘅視頻入邊咧，咁啊就有同大家介紹到啊。咁啊，其中咧有一隻最細嘅會員咧係79平方嘅，係做到3房2廳1衛嘅會員嚟嘅嚇。咁啊，上一集視頻咧就冇太仔細同大家介紹，咁啊今日就同大家報翻啦嚇。咁啊，佢就係零新單位，3棟嘅零新單位。咁啊，我而家咧係攞到一套咧係叫做高層嘅25樓嘅零新單位，同大家去介紹翻嚇。咁啊，佢呢邊係2梯4伙啦，即係我而家正前方左右兩邊呢啲用戶咧，咁啊就係88平方同埋110平方咧，咁啊就係上一集視頻喺度同大家介紹咗噶啦嚇。咁啊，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翻呢個零新單位嘅04單位咧，就基本上咧就冇咩太多嘅選擇，所以咧我哋就唔過去同大家去介紹翻啊。咁啊同大家介紹翻呢隻。咁啊，佢嘅一個正門嘅門廳嘅位置好大，咁啊就係我哋防火門後邊呢個咧係一個大門廳嚟嘅，咁啊一人一半啦，就04單位一半啦，我哋零新單位一半咁樣嘅，非常之大嘅一個門廳位置啦。咁啊，大家平時咧可以放下啲鞋櫃喺外邊都冇問題嘅，只要唔阻塞到呢個防火門就 O K 噶啦，咁呢邊入到嚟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呢邊咧就直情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咁啊，上一集視頻咧就同大家介紹咧，就全部咧都係一啲帶埋啲家私家電嘅入邊㗎。咁啊，有啲人咧就會問我咁啊佢交付標準係點樣用嘅？咁啊就係咁樣嘅，就呢啲瓷磚啦，灰色嘅瓷磚，牆面嘅話咧就白色乳膠漆，上邊咧就幫大家做翻一啲即係石膏線，啲天花石膏線都幫大家做好嘅。好，跟住嘅話咧就帶大家睇一睇呢個79平方，佢望出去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有啲人咧就話，咁啊睇起身好似周邊真係新卡樓喎，事實上唔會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呢邊一橋之隔過去咧，嗰一條街咧入邊係好多嘢食嘅，所以咧大家完全唔使擔心話，哇呢邊落樓咧買唔到嘢咧，唔會嘅，對面就係㗎啦，好多嘢買。咁啊同埋咧大家叫個外賣，
過嚟10幾分鐘就到㗎啦。可能你前一秒啱落咗個單，叫個外賣送餐飯過嚟啦，可能下一秒鐘佢就已經送到㗎啦。咁當然啦，冇咁快咧，就講下啫嚇。咁啊，佢可能10零20分鐘就已經送到屋企㗎啦。或者你買啲餸啦、買菜啦，各樣嘢咧都好快脆就已經翻到屋企㗎啦。所以咧喺呢個地方去生活嘅話咧，完全唔使擔心話佢嘅生活配套資源咧唔充足嘅，絕對 OK 嘅啊。咁啊，佢呢邊79屏風咧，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望出去嘅景觀視野係十分之開闊嘅。咁啊，今日咧個天咧係有啲蒙蒙地咁樣嘅嚇。咁大家咧唔好見怪。咁啊，有時候天氣好嘅時候咧，佢係可以望到成個中山嘅一個城市景觀，真係十分之靚嘅。OK， 嗱，咁啊79屏風而家咧啲低層單位啊，咁啊俾到大家睇睇佢呢個特價單位嚇，69萬起啊低層單位。咁啊，如果啲高層嘅話咧，可能會高些少啊，個價錢會高些少，去到70幾萬。咁而家咧係可以做到3萬蚊首期，然後咧上車咧十分之簡單嚇，3萬蚊首期，然後咧其他全部供就 OK 啦。而且咧係贈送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啦，同埋一個產權車位俾到大家，係咪十分之好啊？性價比真係十分之高啊 ！OK， 咁啊繼續帶大家睇，呢個79屏風係可以做到3間房嘅嚇。呢邊咧係會有個廚房嚇，整個廚房空間係可以嘅。OK， 咁啊我哋轉翻過嚟睇一睇咧呢邊嘅房間嚇，呢個位置咧係有間房嘅。南向房間嚟嘅嚇，所以佢而家嘅採光係十分之好。我哋而家拍攝嘅時間咧係朝頭早嘅11點鐘嘅，大家睇下幾光猛啦。呢邊嘅話咧係會有個洗手間同埋洗手盤同埋一個房間嚟嘅嚇。呢邊佢係做3分區嘅，入邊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好，咁啊跟住咧入邊咧仲有間房，俾大家順便睇埋。好，跟住呢邊咧都有間房嘅。有間房仔咁樣嘅，即係大致咧就係3間房，然後咧有一個洗手間，都好好用，係嘛？咁呢間房咧，你話覺得有啲細喎，其實咧你放到張孖二床咧，呢間房完全都冇問題嘅，放張孖二床啦，咁啊同埋咧，你話如果咧屋企人唔多嘅情況咧，你要2間房都已經足夠㗎，係嘛？咁啊所以咧呢間房咧，你放翻個跑步機啦，或者做翻個瑜伽房啦，或者做翻一個書房都唔錯嘅，呢間房。咁啊，所以咧整體嘅話咧，佢嘅設計咧就咁樣嘅，79平方有2間相對嚟講比較大些少嘅房，有一間咧係比較細嘅，總價咧都係70萬出頭啦，即係高層單位70萬出頭啦，咁啊有得成交3萬蚊首期 ，OK 咁啊跟住嘅時間咧，我帶大家咧去睇翻另外一棟6棟嘅，嗰邊係做到2梯2火嘅設計嚟嘅，亦都係非常之少有嘅戶型嚟㗎嚇，2梯2火。咁喺正常嚟講咧，2梯2火係喺豪宅入邊先會出現嘅，但係咧呢一個小區90萬咧都可以買到咁高私密性嘅單位，帶大家去嗰邊睇睇。咁啊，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咁啊就係嚟到6棟嘅2樓嚇，2梯2火嘅設計，然後咧佢兩邊咧都係100平方嚟嘅，咁啊係可以做到3房2廳2衛設計嚟嘅嚇。呢邊咧2步梯對應嘅咧就2火，非常之好啊！咁啊總價嚟講咧就係90零萬啦，90萬出頭啦咁樣嘅，咁啊非常之好，而且係做3萬蚊首期，亦都係可以送翻一個車位俾到大家，送埋整個家私家電，大家拎包直接。而家係現樓嘅狀態嚟嘅嚇。咁啊帶大家睇一睇佢嘅一個創意設計啦，一入嚟咧，大家睇到呢邊嘅一個玄關位，事實上咧你係完全可以放到個鞋櫃嘅，只不過係話佢冇做啫。咁啊佢呢邊鞋櫃一做咧，咁啊感覺起身係十分之大氣嚟㗎啦嚇。咁啊入嚟嘅位置咧，第一間房係大家參觀下，非常之靚嚇。好，跟住呢邊咧就係南北對流嘅廳啦。呢個廳嘅話咧，闊度係有去到3.5米以上嘅，非常好，而且一直同大家去感受得到係好大氣嘅呢個闊度嚇。然後咧佢呢邊嘅話咧，南向係望翻後邊嘅花園位置，咩啊？睇睇。咁啊，有啲人咧就話，咁啊呢個單位咧，佢係黐住呢邊嘅電塔喎，唔係幾好喎，冇問題，你買翻隔離嘅嗰個單位就 O K 噶啦，咁啊呢邊確實咧佢係會黐住呢邊嘅電塔嘅嚇，咁啊你可以買個高些少嘅樓層啦，就大致係5樓以上咧就唔使驚話黐住呢個電塔啦，呢邊係確實黐住呢個電塔，感官上唔係幾好，但係咧事實上咧佢完全係唔影響我哋日常生活嘅，有啲人咧就話咩輻射啊。呢啲輻射可能咧都冇你睇手機嘅輻射大 ，OK 咁啊跟住咧帶大家睇睇
呢邊嘅話咧係會有一個餐廳位啊，餐廳位咧佢已經係做咗一個飄台蓋上去㗎嚇，做翻一個餐邊櫃嘅用咁樣嘅。咁啊事實上咧，你如果用嘅話咧，你呢邊可以做翻個餐邊櫃，完全都冇問題嘅。啊呢個飄台位你用翻佢啦咁樣用啊，然後咧呢邊係會有一個廚房，呢個廚房咧相對嚟講會比較窄些少啦咁樣用啊。但係咧你話一個人去操作嘅話咧，完全都係足夠使用嘅喺呢個位置。然後咧入邊咧就有2間房咁樣嘅啊，呢邊咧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咁啊洗手間咧，大家睇到佢冇沖涼房啊嘛，嗰個沖涼房喺邊度咧？喺個門後邊嘅嚇。咁啊，俾到大家睇一睇啦，係入去睇睇啦。然後咧出到嚟呢邊咧係會有間房仔。咁呢間房咧佢咁樣做咧，佢嘅意思係乜嘢咧？咁啊其實咧呢張床咧係可以拉出嚟嘅。拉出嚟嘅話咧，佢張床咧會大些少，因為咧佢係唔想而家即係佢而家係放翻入去咁樣嘅嚇。咁啊佢到時咧。大家可以好似佢咁樣設計啦，咁啊你將上邊咧係放翻一啲可以放雜物嘅台面，咁下邊咧係放翻張床，然後咧平時咧你可以收埋入去嘅咁樣嘅 ，OK 啊，咁呢邊咧就係一間房啊，有間房，然後咧後邊仲有一間套房嚟嘅，啊，帶大家睇一睇，呢邊係套房。套房嘅話咧，呢邊咧係會有一個洗手間，然後呢邊咧就米白床嚇，有個米白床咁樣嘅，所以佢整體嘅一個使用性咧係好高嘅嚇，兩梯兩房設計，喂，好多地方都買唔到啦，係咪？90萬你可以買到兩梯兩房嘅咁樣豪宅標配喎，係嘛？買唔到嘅其他地方嚇。咁啊，今集視頻咧就同大家介紹咗2個屋苑啦，一個係79平方，大致總價咧係70萬啦。咁呢個咧就係個100平方，總價咧就90萬出頭啦咁樣嘅。咁啊整體嘅話咧，大家覺得邊個性價比高咁啊就買邊個。咁啊，大家咧如果話想了解更加多關於上城南岸呢邊周圍嘅配套啦，或者係佢一個更加多嘅細節位咧，亦都通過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同我呢邊取得聯繫。咁阿 Jack 咧可以派到專車去到香港嗰邊接送大家嚟到現場去睇樓。咁過年期間咧，除咗年初一到年初三咧，售樓部呢邊休息之外咧，其他嘅時候咧，佢都係有辦公嘅。咁啊，大家如果話想喺過年嘅呢段時間咧，趁住假期過嚟呢邊睇樓嘅話咧，提前聯繫翻我，咁我呢邊可以幫大家咧去預留翻銷售喺呢邊現場去同大家對接翻嘅。我亦都可以安排老車係去到香港嗰邊接送大家過嚟呢邊現場去睇樓。咁啊，有啲人話咁啊，我唔需要你安排車啦，你可唔可以嚟關口接我啦？完全冇問題，去深圳關口嗰邊接大家，或者咧係去港珠澳大橋嗰邊接大家過嚟咧，完全都冇問題嘅。只要大家想要過嚟睇樓，有呢個心情，帶住好好嘅誠意過嚟呢邊現場睇樓嘅情況咧，咁阿 Jack 呢邊絕對係安排得到俾到大家。阿 Jack 呢邊咧亦都係奉上我自己嘅誠意啦。咁啊，大家喺過年期間買樓嘅情況咧，係回贈3萬蚊俾到大家，任何樓盤都係。至少3萬蚊大抵回贈。咁另外嘅話咧，好似上城南岸呢邊啦，我會贈送大家一架電單車，方便大家咧去周圍嘅地方去買嘢、食飯之類嘅。OK，咁我哋今日視頻咧就到呢邊。咁啊，大家記得點擊翻右下角呢邊嘅地同埋隔離個鐘仔，下一集咪送一嚿或者精粹嘅溫區生活影片，大家絕對唔會錯噶。我哋下集再見，拜拜。